香港保安局局長啊定處長，我屌爆你老母啊！灣仔新義安啊，你哋屌你都叔父輩份啊，嚇鬼啊你！屌你老母臭閪！我麥醒啊，以前綽號屌你老母，喺灣仔新義安遮仔條拉啊！屌你老母已經冇跟黑社會啦，我現在屌你老母閪，舉報你哋殺人犯啊！喺呢個天少泥米生老病死渠道同啲靈魂溝通嘅渠道，咁都俾我哋聽到你生勾勾嘅人未死嘅人喺度對緊話，屌你老母啊！保安局喎，屌你老母嚇撚鬼咩？香港啱成立冇幾耐，屌你老母閪叔父輩份啊！屌你老母坐監咧，你老母閪縮埋一角啦！你老母鵪鶉咧做你個屌你老母狗唔撚搭巴。